中間，呢度小心，呢度有個大窿，驚乜到。iPhone 係真係特別醒神㗎。記不記得你將證件與機票連着一份渴望放入這背囊，扎根也好，旅居也好，也許你還未知道答案。為了找人生不同形狀，未知的放手去擁抱一趟，換個比回憶廣闊的時光，乘着那風的幻想，離別的故事散落途上，凝望那天高地廣，沿路寫下我。長夜裏看找什麼，才值得你為曙光，為明日向往。儘管會不安，亦有些迷失不能名狀，大風吹，太多見解已聽過，你想聽無非心裏的直覺，乘着那風的幻想，離別的故事散落途上，凝望那天高地廣，沿路寫下我。長夜裏看找什麼，憑什麼你熱火，為明日沮喪，仍然有願望。乘着那風，沿路感覺，何其遼闊空曠，流淚的過雲雨，或遙望晴朗，讓一切沒定案。
站嘅 B 出口轉嚟呢邊，坐 K52去呢個龍鼓灘起步。搭咗成20分鐘車咯喎，已經啊！前面呢度龍鼓灘啊，啊出海用啦，係咪？落車！龍鼓灘，龍鼓灘村，嗱有得泊車添啊！幾犀利喎，好猛太陽啊！諗住今日陰天嘅。好啊，我哋沿住龍鼓灘路前邊行，應該過對面有個上山嘅入口嘅。肥豬石啦，係咪啊？似唔似啊？我覺得係似史努比狗啊？似唔似一隻狗頭後面一個狗？落巴士位置嚟到呢個位，大概20分鐘。啊，對面有個祠堂，我哋呢度過馬路，等有車啊，過馬路。劉氏祠堂。係啊，要揾個位上山。可唔可以入？可以，你要求到梗係可以啦。你唔會喺度影1個鐘係咪？犀利啊！呢度就咁衝上去喎，呢條有條泥路。睇下係咪先？冇帶冇繩喎。呢邊又有。冇帶冇繩，完全冇絲帶，但係前面真係有條路喎。呢度就好似有條路啊！呢個有個界碑咁嘅物體喺度，即係呢度上啦。睇下地圖係咪？都未知係咪啱定唔啱啊！完全見唔到絲帶啊！有間屋喺度嘅。應該係呢度繼續上啦，但係真係一條絲帶都冇啊！好啦，呢度就開始見到有絲帶啊，但係呢個危險嘅絲帶係啊，呢度有啊，呢度啦，繼續一直都有啦嚇，呢度一直都有絲帶啦。呢段路都好窄啊，咁好少人行啊呢度。覺得路灰而家暫時都係清晰嘅。望翻下呢度先，上到嚟好少少啦。希望快啲上到個脊度行啊，清晰啲路。呢個鳥石係咪下邊呢個啊？係啦，呢隻咯，嗱有眼有嘴嘅。唔似隻鳥喎，咁平嘅一個身。係啦。似隻鉛筆咁好似。海豚都似啊，你話佢係。海豚啊？邊邊度啊？咁耐都仍然係呢個危險絲帶啊 ，danger 啊，好有意思啊！哦，呢邊已經係蛇口啦。哦，呢個有個貨櫃碼頭喎，係啊。蛇口。OK咯。啊，呢度仲有島嘅。呢個超好運啊！呢個女子又跌咗手套啊！2步路揾翻叻女。呢度唔係落到 Waterway 落去個鐵塔度再上對面個山啊嘛？啊係喎，見到我對面有山路喎，真係呢度有山路，落晒落去再過喎，都幾金啊！呢個係都未到啊，呢個窿都好深啊，呢個坑啊！話唔定條石乸仔呢條咧真係呢條啊咁長啊！喺嗰邊望。好 OK， 再唔緊要啦，再去行落少少睇睇，我哋揾個潤腸石罅，影呢度啊，呢好大條啦，哎呀！落唔落到去啊？哦，有絲帶喎！哇，呢個棘住咗，
呢度都係落嘅，要有條絲帶喺度。個潤腸石罅唔知咪就係呢個啦。落去睇下先。OK 啦，落咗嚟啦，就呢嚿呢度咁啦。落嚟啊！係啊，擰轉身落啦呢個位，擰轉身落會好啲。唔知係咪呢個啊？落到嚟呢度，哎呀，望翻轉頭，因為呢度好多好大嚿石群。係咪？明堂。我想揾呢個潤腸石罅啊嘛，好似未到。呢個似咩？我覺得似喎。你睇住你左邊有個有刺嘅植物嚇，唔好揦落去啊！你個左手邊啊，小心啲。OK，嚟到一個好大嘅石群啦，要慢慢揾路過啊！係啊，小心啲蜘蛛網。我喺度落去，我哋要沿住呢個窿落喎。跟呢個窿落，有蜘蛛網添啊！哇！我垂咗落去啦，已經。來啦，揾啲潤腸味。OK 嘅，話啲友仔犀利，咁嘅路都揾到。打落。來啦，揾到潤腸味。OK 嘅，話啲友仔犀利，咁嘅路都揾到。好。小心啊！誒，真係有路出翻去。有冇路啊？有啊。做咩你影緊啊？係啊，等你過埋先啦，我先落嚟。啊！哦，咁樣啊，都 OK 啊。啊，你同我調轉方向，我喺嗰邊落啊。係咯，我就。啊，你唔好懟我落去啊！你停一停先啊，唔好懟我落去啊。哦。 OK 腳撐你。你上咗好耐㗎啦，因為呢度咁樣啊，呢個位。係啦 ，very good。跟住你呢度係壁虎功咁樣瀡落啦。膠袋仔我一齊睇睇，中間個啊，中間個好啲喎，逼住落瀡。你呢度遠啊？有啊，你等我一陣啊。唔聽隊長講啊。OK 啦。OK。拍一拍坤記喺呢度啊。哦，喺度壁虎功啊。唔係行呢邊㗎，唔係行呢邊㗎，唔係行我呢度。一條絲帶。OK， 係啊，跟絲帶行啦。呢個就係潤腸石罅啦咩？哇！呢一紮石群好大啊！點樣 imagine 一條潤腸啊？未啊，都仲未見到條潤腸啊！臘腸唔得定係潤腸啊？佢喎寫潤腸，臘腸紅色樣，潤腸係啡色。我哋啊粉腸就粉藍色，3條啊。跟住我哋，你點解過咗先？坐咗喺度咯。白鬼爛我呢個袋，攞唔到。坤叫你擺隻手出嚟啊！有呢度咁。哇！你又好捐啲嘅，我頭先我都要除咗袋先過到啊，頂到我後邊含一含啊！呢度點上啊？呢度啊，我就調轉籮柚上先嘅，不過你掹到弓 OK 啊 ，very good。我掹唔到弓啊，我仲要除袋，因為小心呢度有個窿啊，小心啲落啊呢邊，唔好叉錯腳啊，前啲先落，掹住樹根嗱，好彩你掹住個樹根，掹住前面個樹根。係啦，小心前邊啊嗰度，嗱阿坤都係籮柚啊，
要攞有過，我都係我好似佢咁樣過頭先就係、不過我仲要除袋添，因為佢都有啲位，我就零空間。呢度小心，呢度有個大窿，驚屈到腳，扶住樹枝好啲啊。Yes。OK，呢個動作10分，跟住再跟呢個絲帶去。我哋啱啱過咗呢個潤腸石罅，而家跟絲帶揾路上翻嚟 trail。係啊，已經有個好啲嘅位影得，可能好少少。嚟呢度影相留下念。嗱，咁啊就係呢嚿嘢啦。我唔知啊，係咪就呢條係腸咧？頭先你咪喺度影咗幅咯嚇，喺上邊。打橫嗰條。呢條係咪腸啊？係啊。打橫嗰條係腸啊？哦。但我覺得係似啲鰻魚頭啊。係啊，過呢種石群都過咗我哋好耐，起碼3個字啊！呢度影翻張合照啦，留下念咧。嗱，再影多次咧呢個潤腸石罅啊，影埋呢個山友個 video， 呢個影潤腸石，潤腸嘛，係啦，都係嗰句啊，潤腸就係啡啡地黑地色，臘腸就係紅色，粉腸就紅色，粉腸就好明顯係粉藍色啦。嗱咁啊，3條喺度啦，凍咗喺度啦。嗱呢件係啊，我哋影埋閃啦，好多蚊。呢個肥豬石啊，嗱成隻豬啊，有冇人要噴嘢啊？有埋豬尾咁好似，豬頭、豬尾，我大半個鐘啊！喺上面又回望啦，嗱喺個山仔嗰度落嚟，搞咗我哋大半個鐘啊！原來真係唔簡，唔係難揾路啊！啲路好難揾，因為滿晒。特別下邊喺嗰個 valley 下邊，話呢度有刺植物要小心啲啊！腳底嗰啲啊，唉，終於都見翻個路碑啊！起步到而家真係搞咗個幾鐘啊！唉，2公里咋嗬，行得先嚟到呢個位啊！而家去翻條正路啦。我哋上去呢個橫坑頂，團友已經要食嘢補充體力啦吓。係啊，佢食緊啊，孭少啲啊可以。我哋繼續向住呢個橫坑仔進發，都未到第一個目的地啊，搞成朝啦。影下呢個，到咗啦，120米，呢個叫橫坑仔啊，橫坑仔，見到呢個豬仔石出現喺眼前啦。呢個豬仔石，係啊，呢嚿啊，都幾似喎。嗱，有埋豬鼻添啊，豬仔，有個豬屁屁，豬頭。呢度有個豬嘅石室啊，又玩石室，深深地喎。呢個十字星咩？前啲係咪？你睇成嚿喐㗎，你睇。突然間要沿路上翻嚟，好似係咪㗎？要啊！哦，你行翻上嚟㗎嘛？就係。可能係。俾佢，都俾佢整爛埋啊！行呢啲位啊。慢慢落，咪少層，我都條褲爛晒。褲又爛，袋又爛，OK 啊，可以落啦你哋。呢個就輕鬆啦，呢啲小朋友落咗。OK，good take 啦。十字星，你一落到去睇下條罅嗰度。係咪有個十字啊？係啊，嗰個思路嘅，落嚟就落去啦，落去見到噶啦，嗰個位。你望過？望過啊，嚟過一次。小心啊，小心！我明啦，我明點解十字星啦。嗰個形態啊嘛，係咪？呢度有個十字咯。係啦，個透光個位有個十字。OK 啦，你睇個個都落得好輕鬆，係我比較辛苦啲啫。邊
個十字架喺度。 OK 啊，夠腳就得啦。呢個喺度影相啦，已經影下佢啦。啊，我就冇嗰個能力行上去影嗰幅網上嗰幅靚相啊。啊！呢個位太危險啦！你見唔到啲腳印咩？個個都係咁行上去啊！企喺中間影一幅相。咁樣頂住咁樣。係啊，頂住側邊啦，頂住上面咁樣揾隻腳。不過你唔好去啦，唉。見我嘅仲唔驚咧？借啲角度咪得咯。咦？呢度淨係師姐你冇斷過腳啫喎。我吹過你。唉，係啦。誒，有個窿嘅呢個。冚呢個豬仔石下邊就係呢個十字星石室啊！好，很好。要沿路折返上返去。呢個頭先嗰嚿豬仔石。我哋繼續上。咦？呢邊都有路喎，兩邊都有喎。行下呢邊咧，上310米嘅花香爐頂。呢邊容易好多。見到花香爐頂，黑白裝310米。影下四周圍嘅風景。鷹嚟嘅，不是人啊！係啊，係雀仔嚟嘅，企喺嗰度。我想睇戲。你睇幾遠，望埋去。真係。好靚啊！係啊，對面呢個堆填啊。雅丹啊，地貌係咪？啊，好靚呢度。今日藍天白雲，又瀨嘢啦。根據個天氣嘅預測就話密雲落雨，咁好彩夠水啊，曬到隻積咁啊！而家冚，係啊，甩剩呢一忽，而家全部都俾啲風啊、雨水。俾啲人啊行到寸草不生啊，超靚啊！紅色嘅呢度出嚟，你睇。有礦物質。紅泥啊！車路咪就係落去下白泥嗰條路咯，良田坳嗰度。261米呢度，咁啊再上多少少到啦，310。花香爐頂，行咁耐，終於都望到個青山啦！仲見埋呢支黑白裝包嚟，花香爐頂310米，真係喎！哇！你睇啲側邊啲土壤流失晒啦，已經瀉晒落去啊！喂，我哋過去呢度呢邊啊，對面牛頭山，唔知呢個係咪就牛頭咧？299米啊！你睇呢路多到呢邊上青山，你睇多到，哇，勁啊！好似個蜘蛛網咁啊！一陣任你揀啦，呢個就馬騮頭係咪？咁跟住呢個又話雀仔頭喎。啊，佢個雀仔個嘴。哇！你睇呢度下邊呢度幾犀利，成大笪綠色啊！一行到落去都過唔到啊，咁犀利咁密林咁好似。唔係喎，佢上面嗰隻嗰度係條路。有冇路啊？咧嗱，佢上面嗰度咧，因為你要經過嗰邊嘅條路啊嘛。好壯觀啊！哇！啲路多到上到呢度啦，牛頭喎，299米。呢支旗應該係粗炮嘅時候嘅紅旗啦。影翻去花香爐頂
行咗過嚟啦。知係咪？係咪前面呢個先係牛頭山啊？我哋原來未到啊！行多陣睇下啦。呢度啊，原來呢度已經係啦，可以踩。唔係過對面，係踩住啊，但係冇乜呢個記號啊。我哋企呢度影後邊呢個。可以啊，可以。呢度前面有一嚿食鬼石喎，睇下揾唔揾到佢啊？有尾巴啊？係喎，見到啊，係啊。係咯，打開個口喎。喺呢個位置喎，唔知邊嚿係啊？要落去睇下。哎呀，呢個好大嚿，好大嚿。喺呢邊㗎，你哋可以過嚟睇睇啦，睇下揾唔揾到。可能係呢嚿喎，頭先喺嗰邊望過嚟，話似隻馬騮咁有個口嗰個。呢一嚿咧，而家呢度呢一嚿咧，定話係呢嚿啊？唔知啊。你打側個頭落嚟，好似打開個口伸條脷出嚟食嘢。咁犀利？你上去俾佢食啊！我哋而家就向呢個麵包石進發啦啊！喺個谷嗰度嘅好似係。你見唔到一件件嗰度啊？呢個方包石啊，呢度啊，你望我鏡啊，見到未啊？一片片啊，呢度啊，呢一嚿，呢嚿食鬼啊？咪淨有一嚿咯。係正話一嚿，唔同方向睇，我唔知啊，我都唔知係咪。係啊，似啊，個口擘大咗啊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兩嚿石中間啊。咁咧呢個口係咪啊？呢個係口。係啊。呢度挨右落山，喺個間嗰度啊，喺個間裏邊啊，嗰嚿石。麵包石。唔上啊！我哋落啊，係落啊，嗰個山唔上噶啦。跟住呢度去完麵包石，我哋過去青松紅確啊。呢度有個小嘅月牙谷啊，迷你月牙谷啊，幾靚啊！有山友擺咗個地標喺度啊！嗱，後邊呢嚿就係啦，麵包石。我哋而家過去，有呢個地標喺度，好清楚啊！到啦，呢個麵包石啊！嗱，側邊呢度一層層嘅，呢度影係最好啦。哇！個鞋濕咗，好似，唉。頭先好似冇開機啊。iPhone 係真係特別醒神嘅係，唉，永遠想錄嘅嘢都錄唔到嘅。哦，嗱，咩呢個咩字啊？咩公司三文治，爭件肉喎。我接埋落去，最尾嗰度做埋嗰件肉先。我做餐肉啊！你哋一個，你係生菜啦。阿坤係雞蛋啦。video 嚟到呢個人肉三文治啊！我啊做唔到肉啦，因為我太肥大入唔到去。做餐肉佢都唔侵我玩啊！個 video 啦，喺呢個麵包頂度影下。大冷溪。好，行啦隊友，落返嚟啦，玩完啦呢度。呢度繼續我哋嘅行程。好，我哋呢度上喎，我哋呢度上去青松紅確。右喎，係咪應該前邊上山路係咪？蹬下佢啦，好唔舒服啊！有沙喺鞋度係。落到嚟，頭先影到一大笪綠色嘅地方，我真係落到嚟呢度喎。原來真係要經過嘅喎。我哋係落唔係上啊？
遠距離啦，已經轉瞬間啊！年青人梗係啦，呢度已經似似地。唉，嗰個青松紅確係啦，對面有條路，呢度有一條路。哇！呢個好多蟲影下。哦，呢度下面有條路添嘛，可以喺佢個底部過喎。你睇下面有條路嘅，見到了，好壯觀。青松紅確啊！哦，係喎，啲石係幾靚喎啲色。嗱，小心啲啊，唔好企咁開。見到個隊友企喺呢度啦，喂！係呢個啦嗬。啊，紅色啊，係咪？係啊，青松啊嘛，呢啲咪青松咯，呢啲紅確。紅色嘅泥咯。紅色嘅係咪小山咯。泥定石啊？好，我哋繼續啊！哎喲，你睇呢個邊邊，啊，有咩睇啊？跟住，哎，落雨啦，真係。好啦，呢度邊度咧？青松紅確。紅確係嘛？確定殼啊？紅確啊？殼咩係？確係嘛？確定個確啊！啊，落雨啦，落雨啦！終於呢個天氣預測準確啦。邊度3隻狗？應該乜嘢都望唔到嘅。我陣俾個相俾你。好啊！我影喺呢度啊！啊，咁樣樣嘅，你幾 grand 啊？頭先我哋喺呢邊呢條路上嚟。哇！咦，行下邊點上嚟啊？如果行下邊，上唔到嚟喎。喺呢度，家犬有3隻喎。應該唔係喎，喺呢頭陀地嚟嘅應該係。係啊，好靚啊，白雪雪啊。有路上啦，喺呢度有得上翻上嚟。Hello，帶路啊，幫我哋。好，我哋回望下呢嚿嘢先。係啊，靈虛勁啲啊，同埋係啊靈虛谷勁，呢個麻麻地啊嗬，不過可能影嘅角度唔同啊，要上網望一望人哋影成點先。呢個犀利，呢個石大到成間屋咁啊！哇，對面隻狗翻嚟搵你喎！冇嘢食啊！呢啲一個無名嘅葱溝，哦，狗仔喺呢度，係啊，狗仔喺呢度啊！成個山頭有3隻，嗱呢度有一隻，呢度望到佢啦，仲有一隻唔知向邊啊！條尾得晒。啊，差唔多到啊！呢度魚欄喺下邊啊，見到佢啦。嗱，影佢響嗰條，你行啦，影你行過啊，可以。係啊，呢個係啦，呢個月牙谷。係啊。哦，佢行下邊好安全啲。我落低啲再影。探頭望下先。呢個月牙谷落到去再影可能靚啲嚇。好，影下個山友，幾穩啊！唔好跳落去啊！啊，都幾 grand 呢個係咪？啊！哇！之前呢有啲山友行出邊嗰度嗰條路過，相當之牙煙啊！
特別落完雨啊，好容易砰一聲就咁冧咗落去。好深喎、呢個 Grand 過頭先嗰個好多。啊，好啊 ，thank you。影下個 video 先。嗱，喺度影下呢個月牙谷嘅谷底，呢個都好大呢嚿，壯觀，壯觀，壯觀。底度咧，沙底嚟嘅，水沖到，沖咗啲沙落去。哦，隊友到啦！嗱，呢度影都 OK 喎，呢度影到個背脊幾靚，幾靚嗬，係啊。呢個景點 OK 咯啩，係咪？幾好。佢哋喺到對面啦。離開咗月牙谷啦。係啊。我哋要過去五道水啊。要五道水啊？係啊。要去度水啊？要度水啊！要去。雙清溪。雙清溪啊！雙清溪啊！嗱，喺度對面啲絲帶行唔到，又行又整齊啊！五道水過咗呢個雙清溪之後，又要上山啦。個四疊潭嘅位置啊，唔知佢點跌法啦。我哋而家落去過去對面，過咗四疊潭，而家我哋就向良田坳嘅方向進發啦。咁要扮過呢個山丘仔，呢度250米高度啦，跟住落翻去良田坳嗰邊，石屎路走人啦。呢度 final push up 最尾㗎啦。上埋呢度一落就係良田坳，我哋都行咗5個鐘頭鬆啲啦，已經今日。10公里都未有。有冇10公里啊？冇喎，得8點幾咋。見到路未？呢個又有少少丹霞地貌啦。見翻正路啦。嗱，有景啦，嚟到呢度已經有景啦。見到呢個良田坳，嗰條石屎路喺前邊啊。前面呢度係啦，石屎路呢度落埋山就啱啦，我哋。嚟咯，到啦，開心啦！返到嚟良景坳啦，咁我哋收隊放飯啦。我哋已經完成咗呢個青山福地。呢度都有隻狗啊！
突然間行翻轉頭。呢隻咁大隻，係啊，呢度都有一隻啊嗱，唔知有冇人養啊呢隻？會唔會走失咗？唉，大隻咁啊行青山福地，一定要有個 map 啊，實在太多支路啦，好容易迷路。同埋要有 GPS 啊，要知道自己喺個 map 嘅咩位置啊，仲要帶埋腳嚟先好嚟。哦，影翻個合照啦喂！收隊啦，收工啦，收工啦，落到嚟啦，呢度翻落去揾地方沖涼，揾嘢食啊！啊嗱，要翻去湊仔啊！好啊，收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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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